嚟中間望望呢度，唔該。Louis 咧就要起身，即係先得啦，做一個起身嘅動作，跟住到嘅時候咧就喂佢食一口蛋糕。OK， 嗱即係而家咁樣，然之後起身。起身，一口蛋糕，好啦，食食食食食。即係揀呢啲燈頭啊！好明顯都有聽過下嘅，所以都明顯揀啲唔靚仔，即係唔會列入我嘅即係 priority 嗰度咯。係啊，你初戀幾多歲？哦，好大哦，17歲啊！係啊，因為佢有灌輸嗰啲知識咧，但係另外又叫我專心讀書，咁但係其實都好好嘅，即係細個已經灌輸話，即係最緊要係要愛自己啊！即係唔好為咗啲男仔咧咩都唔要啊，咩都唔理啊，不要對他們太過熱情啊，這樣這個對即是我剛才說的那些是教個兒子，你不要問我教個女兒的事就調回不要想不要想你是不是20歲都不可以拍拖，那不要那又不好，那你寧願他的男朋友有內涵還是帥仔先？我寧願他暫時不要想這些事情他寧願他內心，你不要說起我這些傷心事，是總之不要提這些。哦，我都係中意內涵多啲嘅，係啊，最緊要好明顯啦，係嘛？初戀係咪就係林珊啊？梗唔係啦，我第三個咯，即係拍三次拖咯，係啊。咁而家都會努力識多啲。識咗多咗之後，都發覺自己係唔係中意靚仔咯，係啊。幾時開始第四個諗住？我積極努力緊嘅，係啊。哦，係啊，我表姐結婚，咁我就同佢夾定咗噶啦，叫佢訂俾我喎。咁咧，咁我好擔心啦，因為佢都諗住瞄落我度噶啦嘛。點知咧，佢係訂咗落個牆，我仲要衝埋個牆度去反彈，然後好似即係接籃板咁樣啊，咁樣先至接到個波，接到個花球啊。因為個花球如果跌咗落地就唔靈噶嘛。預備咗係你㗎。係啊，佢係咁諗嘅。都接得住。係啦，係成個身壓落埲牆度先至撳到住個花球。你怕邊人話你恨嫁？哦，咁唔係，咁個個人都恨嫁嘅，不過睇幾時嘅啫嘛。即係你想而家定係想十年之後啊？咁我覺得即係長遠嚟講，都係一個我想經歷嘅人生階段咯，係啊。你都接受早婚定點嘅？我都唔想太早咯，係啊，因為主要我想玩多啲，係啊。即係翻翻去張生頭先講嗰個 point 係。想大概幾歲啊？30零啦。